卓軒，上次你問我攞2000蚊買參考書，你買成點啊？哦，我買緊㗎啦，買緊㗎啦。嗱，如果唔夠錢，就話俾阿爸聽。吓？咁多明星嘅嘢嘅，有明星海報，又吹氣棒，佢邊度有咁多錢買呢啲嘢呢？咦？呢個咪卓軒？佢唔係話留喺學校補課咩？點解會走咗嚟呢度睇演唱會㗎？我今晚真係要同佢好好傾下先。卓軒，而家已經12點咯，做乜咁晚先返嘅？冇咩啊，我沖涼先啊。你唔好走住，我同阿媽有嘢要同你傾下。你就嚟要考文憑試，今晚仲走去睇演唱會，仲要用咁多錢買晒咁多呢啲明星嘢同演唱會飛，唉，你點專心讀書啊？咁我睇演唱會都係想放鬆下啫。放鬆？放鬆就可以咩都唔理嘅啦咩？你就嚟考試㗎啦！阿老婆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事陳經理個仔呢，今年又係考 DSE 喎。佢話俾我聽，佢個仔呢晚晚都溫習，星期六日呢仲去補習喎。可能今年呢，佢就係嗰個狀元啦。咁啊，卓軒，你諗住攞幾粒星啊？係啦係啦，個個同你一樣都要做狀元、做工程師咩？其實你有冇問過我到底想要咩啫？你淨係睇我啲成績，從來都冇理過我開唔開心嘅。我讀書好大壓力㗎。如果你係陳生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